嗱，呢個遊戲規則咧唔准睇，下巴唔准喐，雞蛋吹到對方嗰邊就算贏啦。準備，準備啊！開始。大禮物嚟啦！我好可愛啊，成個人送俾你。混得啦！雙手揸住自己對耳仔，哼！阿叔出馬都未衰過。你老味啊！攞埋你嘅手扣，踏住兩隻鬼，踏住佢哋啊！聽啦，你走粉！哎呀！你身為警務人員，竟然知法犯法，我唔明你點解咁做啊！我喺學堂出嚟就一直跟住你，我當你係我師傅，當你係我老豆啊！但係今日我同你嘅關係到此為止，我要拉你。拉我？當年我仲勇過你啊！為咗拉幾個卒仔，你睇我得到啲咩啊？兩個爛鬼獎章，一翻風落雨啫，就痛到我叔成晚都瞓唔着。佢哋而家坐完出嚟，你一樣跳灰。我都係卒仔嚟咋，我唔理卒仔定大我，總之撞到我一樣冇情講。你仲後生。有理想係啱嘅，但係當你好似我屋企咁嘅環境，咁需要錢用，而我乜都唔識，乜都冇，你就知道錢係幾咁重要。你收聲！你唔使揾藉口原諒自己。聽啦，放我叔一馬嚟。我唔放低你嘅德叔，我知你對我好，我都唔想。喂，黃 Sir， 我喺赤柱聖士提反灣捉到德叔同兩個鬼交易毒品。
Come on! Hey, guys, move, and you are dead. 我 Sir， 就係呢兩隻鬼同德叔加入毒品嘅，我已經拍咗錄影帶做證據嘅。好，你做得好，立咗大功，下俾德叔。Yes Sir。Leave now. I'll settle everything with your boss. OK。點解你要殺死佢？佢唔死你衰硬㗎。我寧願受罰，都唔情願你殺死佢。你係我最 fit 㗎嘛，我一定會睇住你。我唔想玩啊！當我做完呢單 case 先再講。呢度啲嘢你知點做，就咁決定啦。